B 仔新品拍耳貼風扇 IC10。咁睇下佢參數先啦。IC10 咧30W同23W咧都係60L嘅風量，咁就少過 AC10 1倍嘅風量啦。但係重量咧就係重過 AC10 1倍嘅。就咁睇落去，新品嘅規格咧輸晒嘅。咁我哋睇睇佢嗰個拍耳貼究竟係點樣玩法。正面睇咧，其實佢哋係冇分別嘅。咁睇真啲啦，佢哋都係5塊嘅扇葉。咁側面啦，咁就係咁啊，新版係厚啲啦。咁啊，呢度睇到啦，佢就係呢個就係所謂嘅拍耳貼。仲有一樣要睇嘅就係佢哋嘅嗰個插線位已經唔同咗㗎啦。拍耳貼其實就係熱電效應嘅一種，當直流電通過兩種不同嘅導體或者半導體組成嘅回路嗰陣呢，接頭處就會產生一邊發熱一邊製冷嘅現象。呢個現象就係1834年由呢個法國物理學家拍耳貼發現嘅。一把咁科學嘅風扇，我哋即刻試試佢咧。由於我冇原廠電嘅關係，我就用咗心思電嚟代替嘅。咁線材方面咧，就要用翻佢嗰條專用嘅線啦，1開3，咁就要再加埋轉插嘅。咁就大轉細，再轉細，咁先至可以用到呢粒心思電。轉插尺寸就係6.5乘4.4嘅喇，就轉5.5乘2.5嘅弓，再加埋心思本身自己出嗰條5.5嘅喇轉3.8嘅弓。咁呢度咧開機有一個問題嘅，唔知係咪唔係原廠電啦，唔係咁兼容啦。一開機嘅時候咧，行24W噶嘛，咁佢就會停咗嘅。咁所以要喺低檔嗰度慢慢行順咗咧，再轉檔咧，佢就用得到啊。依家行緊30W，咁睇翻大約數落去5秒鐘到啦，佢就會開始起霧噶啦。現時睇落咧，佢嘅冷凍速度都好快嘅。不過你再睇落去咧，你就會發現佢淨係得中間嗰個位比較凍，摸落去係明顯地凍嘅，但係就冇話超級凍咯。首先就裝落去呢件高窿嘅 B 仔衫先。電池咧就掛腰嘅。依家30W全速60L嘅風量咧就吹唔起件衫嘅，而且兩把風扇咧都墮咗，嗰個拍耳貼咧只係揩邊嘅啫，完全感覺唔到佢嘅威力啊！咁高窿嘅衫咧應該就唔係好適合。咁換翻件低窿嚟試一試啦，咁就睇落去正常好多。但係再睇真啲，其實個風扇都有少少墮墮地嘅，同埋個風量咧仍都唔係好夠，都係吹唔起嘅。好啦，咁而家開着咗件衫啦，而家嘅氣温咧就係32.3度啊。咁好，依家開始計時。嚟，咁呢個風扇佢係唔夠力吹起件衫嘅，就算我拉到盡咧，呢個膊頭咧都係貼住嘅，呢個位會特別熱嘅。同埋佢太重啦，佢都係擺咗喺條腰呢個位咧，佢都係會墮咗落去，導致咧佢根本都貼唔住。但係若然咧貼到咧，佢係真係幾爽嘅，電量都去得好快啦，半個鐘去咗16%。日本亞馬遜換轉港幣 IC10咧就大約960蚊，AC10就大約350蚊。希望我嘅資訊幫到大家，可以嘅話俾個讚同埋訂閱一下，
如果仲有嘢想知道嘅話呢，可以留言繼續傾嘅。下次見，拜拜。